哇！飲咗呢個唔使健身都得啦。呢個咩嚟㗎？日本嘅奶油防彈咖啡啊！哇！呢啲係乜嘢嚟㗎？除咗滅蚊燈之外呢，仲有呢啲熱脈衝嘅止痕儀啊！唔係講笑喎，59蚊啊！大家好，3月12號，時間嚟到早上11點12分啊！咁咧呢家咧就有少少雨落啊！今日咧又嚟到深水埗嘅電子特賣城啊！由於落雨嘅關係咧，就梗係少啲人㗎啦。咁啊入去睇下有啲咩買啊！好啦，我哋呢家睇下門口先，有啲係洗衣袋啊，9蚊一個，咁大個嘅。嗱，跟住呢度有啲除塵紙啦，9蚊一大包，有啲自動遮，19蚊。禮拜7號。跟住呢度咧有啲係抽油煙機嘅吸油棉啊，3蚊。如果佢計算好，有啲洗衣片啦，唔係洗衣珠，有啲洗衣片嚟㗎，50片嘅，9蚊。嗱，呢度有啲捕蚊嘅裝置啊，49蚊啊，唔係曱甴屋，呢啲係捕蚊嘅。嗱，細細包嘅吸濕包，3蚊。樓上同事有啊。嗱，呢啲廚房紙啦，9蚊2卷嘅。3件裝嘅吸濕大象，15蚊。嗱，呢度有啲眼鏡盒啦，3蚊一個。萬能嘅空調遙控啊，之前冇見過，9蚊一個。呢一個呢就萬能電視機遙控啊，都係9蚊。有啲指甲鉗嘅套裝啦，都係9蚊。嗱，呢啲裝修嘅工具啊，水平尺啊，29蚊。嗱，呢個好實用啊呢個好實用啊，33件裝嘅螺絲批套裝啊，25蚊啊。10蚊一個剪鼻毛器。嗱，呢個指甲銼呢就5蚊。嗱，有各款嘅銀包啦、散紙包啦，10幾蚊有一個啦嚇。睇下呢個，呢啲係15蚊啊！呢啲。跟住呢度有啲散紙包啦，就係5蚊一個，咁嘅款嘅。亦都有啲係咁樣嘅，都係3蚊啊呢隻。嗱，呢度有啲行李帶啊。即係你個篋上邊咧，再擺個袋咧，就揾一個嘢咧綁住可以。嗱，呢一隻密碼鎖咧9蚊。咁隔離呢個咧就係海關鎖。咩係海關鎖咧？譬如你嗰啲旅行篋啊，有好多都來自海關鎖嘅。即係如果有鎖嘅旅行篋啊，咁呢啲咧就配備一啲係冇鎖嘅旅行篋。咁你鎖咗之後咧，咁佢呢一個咧就跟埋一個海關鎖嘅，即係話海關咧可以隨時都係用佢嘅專用鎖匙，係唔需要呢個密碼咧就開到嘅。呢個就海關鎖啦。咁你用開篋嘅人咧就會知道㗎啦。哇！呢個幾好喎，即係唔怕隔離嗰啲噪音啊擾人清夢啊。呢個塞耳仔㗎，隔音嘅耳塞啊，3蚊。仲有呢啲咧就係游水嘅耳塞啊，都係3蚊。嗱，呢個真係抵買㗎，呢個值得推介啊！咁大盒嘅棉花棒呢，都係5蚊咋，唔係講笑啊！嗱，3個裝嘅吸濕盒呢，都係10蚊咋。藥水膠布100塊5蚊。哇！呢個咁得意嘅迷你鬧鐘啊，9蚊啊！
邊個同你唔 friend 嘅送一個俾佢咯。嗱，之前咧介紹過呢只啊，大灰熊嘅梳連埋鏡啊，係嘛？睇到啊，寫住大灰熊啊。點樣開啊？呢個撳落去，呢個咧隻鏡嚟嘅。哇！又同我玩毛毛，呢啲咩嚟㗎？呢啲箍頭嘅呢啲5蚊啊！有啲魔術帶1米長嘅3蚊，10袋裝嘅通渠劑啊，19蚊咋。嗱，呢度有啲保溫嘅底座，49蚊。嗱，呢個咧我嚟清潔啲窿窿罅罅啊，或者啲杯啊好幼嘅都可以用到嘅呢啲。啲壺嘅口啊，呢個幾多錢咧？呢個9蚊咋，20幾蚊有一個香薰機啊。呢個咧就39蚊，再大啲嘅69蚊啊。咁啊，配翻呢啲香薰啦，應該就係幾蚊一支咋呢啲。嗱，之前咧都介紹過呢個噶啦，智能嘅標籤打印機啊。哇！如果航拍機登記咗用呢個打印出嚟都應該得嘅喎，119啊。咁咧要配翻專用嘅打印紙啦，呢啲29蚊。嗱，天使咧就開始有呢啲產品賣啦，呢啲係冰袖啊，9蚊。嗱，開始有呢啲滅蚊燈賣啦，呢啲39蚊啊，呢個。哇！呢啲係咩嘢嚟㗎？除咗滅蚊燈之外咧，仲有呢啲熱脈衝嘅止痕儀啊，唔係講笑喎，59蚊啊！嗱，呢度有各式各樣嘅充電線啦，當然都係要留意係咪快充啦。呢一款咧就好似攝石咁樣嘅，方便係捲埋佢嘅。咁我之前咧就買呢隻嘅，其實都係一樣嘅。你睇下係可以捲埋嘅，捲埋然之後咧就攝住佢嘅。嗱，呢度亦都有啲鑽頭啦，都係10幾蚊。無線充電板啊，15W嘅，即係唔算係快㗎啦，但係起碼都係無線，同埋呢個好薄嘅，都係25蚊。嗱，呢度有啲手機電腦用嘅有線嘅咪啦，10幾蚊有交易。呢一隻咧就 iPhone 電腦用嘅，就35蚊。嗱，好似呢個咧就多用途㗎，6合1嘅充電線，25蚊。哇！呢個真係未見過喎。Type-C嘅迷你強力手電筒啊，係插落個電話度咧，用個電話啲電嘅呢個。9蚊一個咋，仲有過資料嘅 data 線啦，25蚊。嗱，睇下今日咧有啲娛樂咧，但係都有人行嘅喎。呢度有啲獅王嘅柔順劑啦，日本製嘅9蚊啊。日本製嘅洗衣機清潔劑都係5蚊咋，一大支啊。有啲冇葉嘅風扇啦，啲風都 OK 嘅，89蚊。嗱，呢度有啲按摩器啦，有幾隻頭嘅，79蚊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摺疊嘅無線吸塵器啊，89蚊啊。呢個咧就多功能嘅暴力風扇啊，幾多錢啊？呢個209蚊啊。我覺得要車嘅頭啊嘛，
今日咧落雨咧，所以人流就少咗啲，但係仍然都算係多人嘅。呢度咧就係美妝部啊！哇，終於都踏破鐵鞋無覓雪啊！呢隻咩嚟㗎？紅野油脂啊！梗係值得買啦！呢支25蚊啫。嗱，細細件嘅呢啲滋潤面霜35蚊。哇！飲咗呢個唔使健身都得啦。呢個咩嚟㗎？日本嘅奶油防彈咖啡啊！嗱，咁大間嘅韓國果凍記憶補水面膜啊，65蚊。嗱，呢度仲有韓國香水系列嘅沐浴露啊，大支啊，39蚊咋。嗱，呢度高露潔嘅孖裝牙膏咧都係20蚊啫喎，咁抵。我收銀就呢度啦，我哋上樓上繼續睇。嗱，樓上嗰度咧擴充咗啊，呢度開始就已經係啦，擴充咗樓上。呢度咧賣玩具啊，呢度。嗱，樓上有啲嘢咧，應該樓下都有得賣㗎，好似呢個大灰熊嘅鏡梳，樓下都有得賣㗎。有啲大灰熊嘅餐具啦，好似呢一個，真係抵買啦，69蚊。呢度有啲運動嘅護腕啦，9蚊。有啲大智粒嘅計數機啊，19蚊。嗱，上邊嘅環境咧就係咁樣啦。呢度有啲折凳喎。嗱，呢個25，高嘅39蚊。有啲折凳。影下上邊嘅環境俾大家睇下。上邊係擴充咗嘅，上邊呢度賣啲係廚房嘅嘢啦。呢個玻璃餐盒咧，大個，都係19蚊。呢度有啲吸塵機啦，好似呢一個，都係79蚊。呢一隻咧就89蚊。好啦，呢度咧就出返去啦。